就而家嚟到呢個 TKP 展館嘅4樓，咁啊佢一個好大個 hall 啦，咁就有幾間唔同嘅參展商喺度嘅，我哋一齊過去睇睇啦。今次呢，就嚟到呢個第二個展館啦。咁一上去之前呢，就因為之前呢，我就去咗嗰個第一個展館啊嘛，咁變咗儲齊兩個印花呢，就嚟到有個抽獎喎。抽獎就堅啦，如果頭獎就係中呢個唔知咩機嘅咁樣樣。咁但係我睇下抽唔抽得中啦。梗係抽唔中啦！第一間展館呢，其實就係 Audio Technica 嘅展館。嗱，你見到呢個又係山之內正老師嘅節目啦。咁其實我中間都會有去聽過山之內老師嘅講解嘅 Audio Technica。嗱，今次佢哋主要咧就係講黑膠唱盤同埋唱頭，而個唱頭就好得意嘅，佢唔係咩旗艦唱頭，但係佢有啲咩特別咧？大家一齊睇下啦。嗱，睇之前就睇下佢啲線先。嗱，呢一個就係嗰個唱頭啦。嗱，唔係一個旗艦唱頭，但係佢特別嘅地方喺邊度咧？睇下後面先。好多佢有好多種唔同嘅 model 嘅喎。呢啲 model 就最勁就700啊、500啊、600啊 system。咁另外最勁嘅地方係咩呢？就係個頭啊，係可以如果支唱針斷咗或者已經去到聽唔到啊，或者真係已經去到唔好聲嗰陣時候呢，可以 plug and play 換唱針。嗱，呢一個我覺得就唔係咩新嘢嚟嘅，但係呢Audio Technica 呢位同事呢，就專業咁樣示範點樣可以即席咁樣換支唱針落去。咁啊，另外跟住我亦都有聽到山之內正老師佢講解佢呢一個系列嘅旗艦嘅呢個唱頭啦。咁啊，其實個線圈翹嘅方法都有兩種，一種就係長方形兩邊八字咁樣，你見左手邊；另外係兩個圓形咁樣樣。咁呢個呢，佢就講到就係話呢兩個咁樣嘅線圈翹啊，即係嗰啲磁鐵啊咁樣樣，咁就令到呢嗰啲唱針呢，就更加唱嘢嗰陣時候呢，係更加掂到嗰啲 groove 啦，係更加好嘅出嚟啲聲音。另外呢，哇 Audio Technica 就最搞鬼啦，就係整一個哇！你睇下大個手掌咁大嘅唱頭，可以俾阿山之內老師呢去講解成個唱頭嘅構造係點樣樣。佢自己都喺度笑啊！このマグネットはネオジンマグネット。はい、大丈夫ですか？はい。今回 1000X ということで、跟住呢，我就去咗第二個展館 4B 展館。咁啊 4B 展館呢，就主要3樣嘢嘅。咁第一樣就係 WIIM 啦，英文我唔知點讀啊。咁啊主要就係賣啲 power station，即係拖板啊，好似 IFI 㗎。你見到呢個其實係咪？Soundpad 係 IFI 啦，如果冇記錯應該係。咁另外佢都有 switch 啦。咁另外佢呢個代理呢，就主力賣 PMC 嘅喇叭嘅，咁你呢啲書架喇叭啦，呢一個 model Prophet 啦，Prophecy No.1 係啦，咁另外 Orenda 啦，嗱咁 Orenda 應該香港都好多朋友好中意 Orenda 啦，咁啊另外 Bricasti 啊，咁 Bricasti 今次擺咗都有一啲media server 同埋前後級咁樣樣啦。咁另外 Benchmark 都係其中一個呢間代理嘅其中一樣去代理嘅一啲產品。嗱 Orenda 咧佢就擺 A1000嗱，佢又冇開機啊今次，我又聽唔到真正嘅實力係點啦。主要都係 Bricasti 啦，嗱 M28啦，我都幾中意 M28出嚟嘅聲。
好啦，咁啊去完4B 展館就去4C 展館啦。嗱4C 展館就佢 set up 緊我去嗰陣時候，咁啊主要做緊 Alpha Solo 同埋我諗大家都好清楚，我有好多 SOTM 啦，即係或者叫 SOTM 嘅一啲韓國製造嘅牌子嘅儀器啦。咁我有 Switch 啦，有鐘啦，咁我都齊晒成套嘢咁滯。係真係好好聲，雖然佢哋冇改過款出咗咁耐都，但係到而家都仍然係好好賣，佢嘅質素仍然係好高，我仍然都 keep 住佢，因為出嚟嘅聲真係好 analog。另外仲有唔同嘅 CD 機啦，咁啊跟住去另外一個比較細少少嘅展館啦。咁細少少展館佢就擺一啲啲咩台面嘅一啲用膽嘅。嗱下 set up 仔啦，咁另外有啲唱頭啦 ZYX 啦，咁呢個 Ultimate VX 咁嘅系列啦，咁嗰個唱針嘅唱功啦，我望緊即係嗰個手工個金工都做得幾好。咁但係呢一間展館呢，其中一樣嘢比較令我驚喜嘅就有兩樣嘢啦。第一，你見到頭先呢個即係而家見到呢個畫面呢個超高音。咁另外當然係 CS 300XS 啦，咁香港其實都賣緊㗎啦 C 餅。嗱，咁我頭先都講就係話呢一間房其實最吸引我嘅地方呢，就係呢一隻平價相對平價嘅超高音。咁呢個就平少少嘅 model。咁另外應該呢個呢，就應該最貴嘅 model 㗎啦。但係你唔好睇佢好似最貴個樣好似好勁咁喎。咁其實佢都係賣緊一對啊6萬 yen 左緊嘅啫。哇！真係好抵喎呢個。嗱，另外 Krypton 啊都有擺呢個counter 嘅。咁啊 Krypton 應該都晒冷㗎啦，今次好多唔同嘅音響架啊，你喺香港見過啲音響架啊，都出晒喺度㗎啦。咁另外我見到一啲我幾中意嘅架啦，嗰啲因為可能將來我都有需要用到嘅係咩呢？就係擺喺我而家嘅工作台上面啊。如果我將來換喇叭，其實我而家都有啲興致想換一換我個電腦上面嗰對喇叭。而家仲用緊比較 cheap 地嘅 Audio Engine HD3，咁我嚟緊都想換。咁啊，如果大家有啲乜嘢嘅好提議啊，麻煩喺下面留言俾我啦。咁就係話，如果我換喇叭，我好想換呢個 Krypton 嘅呢對嘅書架上面嗰個，書架下面嗰個嘅喇叭架。咁啊，但係佢呢啲咁嘅喇叭呢，就7000幾 yen 就真係出嚟嘅聲音好有限公司啦。咁另外當然喺現場我都聽唔真啦。嗱，當然亦都有一啲比較貴嘅，譬如呢對93,280 yen， 咁啊計埋稅嘅咁。但係呢啲牌子我又真係唔係咁欣賞啦。好，咁跟住咧嚟到就 TAD 同 A&M 啦。咁TAD 今次同 AirTouch 都幾多嘢去 show 嘅。跟住呢，就成個展覽呢，咁啊最吸引我一個位呢，就係Yamaha展館啦。嗱，你見到呢度呢，就即係趨之若鶩啦。我自己用咗好多塊嘅 ACP2N 嘅呢個擴散板啊，唔好叫擴散板，叫調音板會好啲。
咁另外雅馬哈亦都有唔同嘅integrated amp 啊、前後級啊咁樣啦。咁另外呢一個唱盤 GT5000之前都好多香港嘅朋友都好留意嘅，咁呢度就有得賣啦。咁個價錢就99萬 yen 左緊。咁另外佢雅馬哈本身都有喇叭啦，但係香港比較少人用嘅。咁就佢今次 show 咗出嚟咧，就 show 埋裡面嘅構造啊，譬如呢個 N2000A 啦，個裏面構造都幾工整㗎。嗱，亦都有書架嘅型號 NS3000啦。睇下裏面啲木都幾好，咁啊分音亦都做得唔錯。咁另外仲有 NS5000啦。咁呢3個 model 其實喺日本呢，我去過2-3個朋友嘅屋企啦，即係 HiFi 朋友屋企咧，都幾多人用。嗱，咁另外其實你見到呢度，我最吸引我嘅地方就係你睇下，全個房都係用晒 ACP2N 嘅調音板，10幾塊㗎。嗱，成個 show 都睇完啦，連呢一度呢個 TKP 呢個展館我都睇埋啦。但係呢個 TKP 展館呢，俾到我感覺好失望，即係其實間間都係大房嚟嘅。咁但係呢間房與房之間呢，其實隔音做得好差，即係佢一路播緊，又隔離聽到隔離嘅房喺度播緊。咁就算你幾靜都冇用啦。咁如果你話呢一度呢，有冇好聲嘅房呢？喺呢個 TKP 度有嘅，唔係冇嘅。雅馬哈咯，咁啊，因為雅馬哈嗰個 acoustic 做得好好啊，佢用晒呢個 ACP2N， 我諗用咗超過12塊嘅 ACP2N 去整到成間房係個 acoustic 做得好好。佢啲反射點啊，佢擺得好正啊。佢其實我覺得神來之筆呢，就中間嗰3塊，就即係喺喇叭後面嗰2塊啦，咁同埋中間皇帝位直望嗰一塊。咁啊，令到個人咧就好集中，嘴型亦都收細，非常之好嘅一個體驗。唔使，所以其實成日都咁講，係唔需要一個好貴嘅一套 HiFi。你只要係個 acoustic 做得好，你啲聲就自然嚟㗎啦。泛音亦都好犀利。咁啊，我覺得比較驚喜嘅咧就係我諗去到大家套 HiFi 咧玩到一個叫做頂點啦，就唔換機。但係想再玩點樣提升嘅呢，就超高音啦，係咪先？咁啊，呢度啲日本仔嘅超高音呢，其實好正。咁我見到有一對就唔貴嘅，都係講緊6萬yen左右一對嘅啫。同埋佢需要用嘅喇叭線呢，其實唔需要好貴，一啲好平match 翻你對本身你對 speaker 嘅喇叭線銀線夠快單支，咁啊出到一啲好靚嘅聲㗎啦。即係譬如話cheap地唔會衰嘅。咁你咪用我一係爹嗰隻4N 嗰隻純銀單支咯，咁嗰啲播落去咧，其實真係好好聲。咁啊，令到啲泛音啊、堂音啊，原本欠缺一啲嘅高音咧，咁就會出晒嚟，變咗成個空間高咗又靚咗。咁呢一個咧，其實我係考慮緊一件事嚟嘅。遲啲如果有分享嘅，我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樣樣。喺呢個心齋橋呢個 Audio Section 嘅音響展啦嘅報導咧，就嚟到呢度完啦。咁如果大家中意睇呢個片嘅話咧，咁記住 CLSS 咯喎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我哋下一次再見啦，拜拜。